即係佢覺得唔好逼我去參加任何即係數學啊或者英文啊呢啲咁樣嘅科，就覺得好 boring 啊咁樣。咁但係咧，佢見到 Cambridge 之後，佢真係我真係好想入去呢間學校喎咁樣。咁而佢又見到啲老師係全部都係好叻，即係其實一定係去 top student 你先可以入到去。咁有一晚，我就講：如果你真係想入咧，你一定要成績好事實嘅，即係你唔可以得個諗咁樣啦。咁佢就話：咁好啦，咁你翻到香港幫我去揾下嗰啲數學啊或者英文嘅 course 俾我上。咁咧我即刻打俾我老公就哇，真係呢啲錢係真係值得俾。因為以前喺香港可能從來即係叫極佢，佢都唔肯嘅。咁我覺得小朋友一定要佢自己願意。咁即係唔逼得嘅有啲嘢，咁即係如果我逼佢上，其實佢都係冇帶耳仔啊，冇帶個心去聽，咁散嘥大家時間爭第一次。咁但係佢去咗呢個 tour 之後，佢揾到佢嘅目標咧，咁佢真係有呢個心咧，佢就會叫我媽媽，你幫我去揾一個啱佢嘅即係 course。咁我就即係老懷安慰。